內地盛行中藥手串啊，學者稱屬古代療法，為孕婦過敏者不適合穿戴。其實發生咩事呢？就係即係近年啦，就近期咧應該話內地就興起咗呢一個佩戴中藥嘅一個係咪叫做熱潮呢？定係一個叫做新嘅一個叫做風氣咁嘅樣啦嚇。咁佢做啲乜嘢嘅咧？佢就係將一啲中藥啦，磨做整成一啲珠，可能磨粉啊，再整過啊，總之會整成一啲叫做類似叫做古代叫合香珠咁樣嘅嘢啦嚇。咁啊人手製作，咁啊用唔同嘅藥就製成有唔同嘅功效咁嘅樣啦。價格就由廿零蚊去到幾嚿水啊，都有嘅。咁你望到幅圖去影出嚟咧，其實都算有啲色彩噶啦，即係有啲紅紅綠綠藍藍啊，就唔係全部都灰灰啡啡咁嘅樣。咁好明顯就係你用咗唔同嘅中藥咧，佢就會有唔同嘅顏色咁嘅樣啦。咁唔同嘅中藥好自然就有唔同嘅效果療效咁嘅樣啦。咁都有即係有一啲考據咧，就追溯到去話係一啲叫做叫醫官療法咁嘅樣啦。即係你佩戴啲嘢喺身咧，咁就起到嗰個功效。其實類似於一直以嚟我哋都做緊嘅一啲香囊咁樣嘅嘢咁可能係透過香氣，佢一路揮發啲香氣啊，或者透過皮膚咧，慢慢會吸收咗一啲藥物咁樣樣啦。咁當然好明顯就真係慢慢嘅啦嚇。咁啲學者就會提醒啦咁就會話有啲人咧就都要小心啲，因為即係藥始終係藥啦。咁可能孕婦啊嗰啲就會唔係好適合啦。咁原因好簡單嘅啫，因為你大部分選用嘅呢一啲藥咧，可能都有啲香氣比較強烈，而呢啲香氣比較強烈咧，喺中醫嚟講，通常都係一啲辛味嘅藥，然後就有多數有一啲行氣活血嘅效果啦。咁樣孕婦你走去同佢行氣活血咧，咁好明顯件事就係危險一啲噶啦，所以咧就小心啲咯。咁點解要講呢一單咧？即係我成日都好想提醒大家，無論我哋計香囊也好啦，而家啲整豬仔也好啦，唔同嘅。用中藥也好，唔係用中藥也好啦，唔同嘅一啲療法咧，你要記住佢係當佢係有用嘅話咧，佢就必然有副作用嘅。佢有功效，佢就有一啲你用錯咗的話，佢就變成一啲副作用咁樣噶啦。咁所以咧，如果要認真地用咧，你覺得佢係好有用，你想認真地用咧，你係要學過晒一啲中醫理論，我哋真係要講辨證論治嘅。咁假如你話咁冇啊，其實都係。唔覺得佢功效好強烈嘅，咁呢個態度係正確嘅，咁就變翻去頭先講噶啦，孕婦或者嬰幼兒啊，同埋呢一個你本身容易敏感啲嘅人，你就小心啲啦。咁佢嘅存在價值係啲乜嘢咧？咁我就會覺得即係貪過癮玩下咯。咁絕對係貪過癮玩下，絕對大於呢一個實際嘅醫療用途嘅。咁冇嘅，即係你見佢，如果你當佢飾物嘅話，我覺得都可以嘅。係要留意一下會唔會過敏咯。至於你話咁樣戴啲珠仔喺手，會唔會真係過敏咧？其實都會嘅，即係我哋都有時會見過有啲人佩戴一啲飾物啦。咁嗰啲就算係木嘅珠仔都好啦，有啲因為佢會有一啲揮發油啦，時間長咗咧，有啲人都會有一啲敏感嘅情況出現嘅。咁所以戴呢啲有藥性嘅一啲飾物咧，其實要戴下除下，戴下除下咁嘅樣，就唔能夠長期戴嘅。咁呢啲就要留意翻咯。假如大家真係會翻去玩嘅時候會買或者遲下，我唔知佢會唔會喺香港興起的話咧，呢啲嘢就必須要注意噶啦。咁呢個係第一單想講嘅新聞啦。咁推呢一啲嘢咧，我覺得唔係問題嚟嘅，但係咧就真係要同時配搭地，我哋會做好啲公眾嘅教育，話俾大家知咧，佢係唔能夠取代醫療嘅，同埋當你相信佢係有用咧，你要記住佢必然係有副作用嘅。